連日嚟，運輸署轄下香港牌照事務處外邊出現通宵人龍，排隊拎籌申請免試簽發香港駕駛執照，更加疑似有排隊黨牟利。運輸及物流局迅速介入，要求署方提出改善嘅方案。運輸署以迅雷不及掩耳嘅手法，喺1月7號宣布由8號起取消現場派籌，並且喺12號推出電子即日籌，以科技手段確保服務公平有序，展現貼地施政效率。當問題出現嘅時候，迅速擬定解決嘅方案，一切都係以利民便民為首要考慮。免試簽發香港駕照嘅服務已經提供咗多年㗎啦，適用於超過30個合資格國家同埋地區，俾持有當地正式駕駛執照嘅人士申請免試簽發香港正式駕駛執照。根據運輸及物流局公布嘅數字，呢項服務需求甚殷，過去5年嘅簽發數目由2021年嘅27000幾宗增加去到2025年嘅84000幾宗。我認為其中好大可能係香港成功吸引到海內外人才嚟到香港就學、就業、投資、經商等等，因此就免試簽發香港正式駕駛執照嘅需求亦都不斷上升。善用科技提升效率係特區政府嘅工作方向，而自從智方便喺2020年年底推出，運輸署亦都已經不斷推出網上服務，方便市民使用。據悉，免試簽發香港駕照嘅電子化原本預計喺2025年年底推出，但係為求進一步優化申請程序、擴容增量、處理日益增加嘅需求，運輸署早前決定稍微咁樣延遲推出有關嘅安排，呢個絕對係穩陣合適嘅安排。但係有見排隊黨同埋炒籌行為猖獗，運輸署亦都旋即夥拍數字政策辦公室處理，喺12號起推出電子即日籌系統，並且喺8號起取消現場派籌，行動果斷迅速。自從運輸署宣布暫停即場派籌，改為電子即日籌之後，香港牌照事務處外邊亦都再冇申請相關服務嘅人士排隊啦。運輸署署長李仲恩喺一個電台節目上表示，12號開始每日提供300個電子即日籌嘅名額，每張籌號可以辦理一份指定申請人嘅免試申請。由數字辦提供技術支援嘅系統，可以分辨係咪真人申請，亦都會核對申請人嘅資料，防止轉讓。另外，系統亦都設有排隊功能，即使多人同時登入系統，亦都可以確保運作暢順。並且預計3月可以全面實施網上預約，同埋增加牌照事務處處理申請。有關安排既迅速，亦都周密，盡顯運輸署同埋數字政策辦公室對處理有關事宜嘅認真態度。今次運輸署從善如流，善用資訊科技技術，成功喺短時間裏邊解決排隊黨同埋炒賣即日籌嘅現象，對服務模式未夠與時俱進而產生嘅問題進行即時嘅補救，效率之高，確實係值得一讚。至於根本解決所有炒籌同埋代辦問題，全面落實網上預約係關鍵。我有信心，署方係會繼續以志不求易、事不避難嘅態度，進一步提速推展網上預約免試簽發香港駕照嘅安排，盡快實施全面網上預約，同埋增加牌照事務處處理申請。另外，雖然署方成功打擊排隊黨嘅部署，但係代辦免試簽發香港駕照始終係一盤有價有市嘅大生意。署方同埋技術部門亦都要密切留意，會唔會有團夥利用一啲作弊程式大量取得籌號牟利。今次免試簽發香港駕照出現排隊黨事件嘅處理，再次話俾我哋聽，善用科技唔單止可以提升效率，更加可以避免混亂，同時確保公共服務嘅公平性。而全面網上辦理公共服務係大勢所趨，相信經過今次事件之後，政府各個部門都會加快服務網絡化嘅速度。加上合適嘅措施去協助嗰啲唔識用資訊科技嘅市民，為市民提供更方便、更貼心同埋更具效率嘅服務。